你睇我嗰個肥疹嗰個人，成晚揸住肥疹，其實好掃興嘅，你知唔知？當生命似流連在摩天輪，幸福處隨時聞到星空，經歷之處仍能與你互擁，彷彿遊戲之中忘掉輕重。好似未試過做咗演唱會簽詩。在高處凝望世界流動，失落之處仍然會笑着跑。人間的跌宕，默默認送。當生命似流連在摩天輪，幸福處隨時聞到星空，經歷之處仍能與你互擁。遊戲之中忘掉輕重。你叫咩名？睿智啊！你智慧嘅智。你今日改名啦？你等我一陣先。75% 酒精，你唔要知啊？係啊，呢個戴咗耳機，我而家除就係聽到你清楚啲嘅。你睇我嗰個肥疹嗰個人，成晚揸住肥疹，其實好掃興嘅，你知唔知？歌星啊，歌手算啦，下次都係。不過佢哋整啲燈牌係好特別嘅，即係仲有咁嘅興致去做呢啲咁嘅嘢，我都就嚟5咯。仲有燈牌 ，I'm still hot。我最想講就係多謝你哋等咗咁耐，都等。好開心，真係好開心！呢件事可以實現咗，完成咗3場暫時。好多謝你哋，真係好多謝，多謝你哋。